好多時咧都會用啲伸縮棒咧，就會抹出邊窗出邊嘅，係啦。咁就會擔心會唔會唔小心跣手啊、跌落街啊咁樣，尤其是抹啲大型嘅玻璃啊咁樣。好啦，咁咧咁咧可以自己自製一個安全繩嘅，因為市面上冇專係呢啲嘅安全繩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譬如我哋咧就喺呢個鴨寮街度買呢啲咁嘅有彈性嘅繩啦，方便你可能喐嗰陣時抹嗰陣時咧就伸縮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咧就配翻兩個扣咧，一邊咧就勾翻喺個手縮棒度啦，另外一邊咧就扣喺個窗架嗰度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個窗架你睇咗係即係穩陣啦，咁你先放落去啦，因為都冇意思啊，咁同埋咧基本上個窗架咧係夠承重噶啦，咁你就會方便，咁你咧就伸出去嗰陣時咧，萬一有唔小心跌出去嘅話咧，係啦，咁咧佢都會起碼會同你吊住喺出邊嘅，係啦，就唔會咁容易跌落街噶啦。當抹緊窗出邊嗰陣時咧，個人頭先講過啦，要有一半喺入邊啦，個重心要喺個窗框以下啦。係啦，咁咧喺窗框以下個人嘅身體咧，就你可以伸出少少都冇問題，但係總之個腰唔可以過呢個窗框。咁另外咧就係記住呢隻手好緊要嘅，一定要扶住一啲地方，係啦。咁另外咧就可以喺出邊立即訂閱宏立家居工程頻道，屋企有咩疑難雜症就隨時都揾到幫手啦。